呢個 B B 咧就嗰個骨比較肉地少啲，身體咧嗰個抵抗力咧同埋嗰個肌肉啊肌肉咧都唔夠，咁咧呢啲咧係呢個年紀咧好容易嘅。好，我同你 check 清楚先啦。咁咯，係喎，佢感冒好似未清添。但佢呢個咧容易反覆感冒咧個身體虛弱嘅小朋友咧，如果越食西藥越多，清得越犀利咧，身體就越生。越生之後咧，佢越難去恢復翻正常嘅身體，咁佢腸胃吸收唔到咧係一個大嘅問題。好，呢條脷仔我聽。係啦，嗱，佢個脷仔都離開咧，呢個鼻毛脷咧就因為個腸胃完全冇吸收到。我估計咧，佢咧只能吸收到40%到50%嘅氧氣。好，你測測，跟住一個放邊度？佢身體弱咧，上樓梯。皮膚冇乜嘢嘛？佢就冇乜阿哥嘅反而有濕疹。每月都係喎，腸胃吸收又係差啲喎，係兩個都唔係好夠。唔知佢成日病，同埋佢兩個咧最大嘅原因係兩個互相感染。阿哥病完到佢，佢病完到阿哥，大家互相交叉感染。